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日會帶住我嘅朋友一齊玩競爭者。咁我哋今日玩嘅模式就係2v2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就開始啦。講句嘢唔該。Hello。快啲啊！OK， 入咗去啦。背景音樂去，關個背景音樂去。OK， 快啲。ban 地圖，ban 地圖。喂，冇得 ban 嘅。OK， 競技場啊，最唔中意玩嘅地圖。咁我就帶散彈啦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啲嘢，各位觀眾話草張個個地圖都唔想玩嘅。冇錯。補血。外星槍出動。哇！咁廢嘅你想話你？你咩意思？有意思咯。我幫你打㗎。我贏啦。OK。我右手邊，你左手邊。Go go go！衝衝衝 ！OK， 兩個人上面啊。其實各位觀眾係草張好渣嘅，其實佢都係課金嘅。唔係課金咯，呢係我乾咗成晚嘅嘢。Yes， 贏咗。太廢啦！俾啲實力得唔得啊？咁早死。我殺㗎。一個。Yes， 死咗。我都有。Loser。我哋贏咗嘅時候打 LOL。Go。OK。我事不宜遲，掉個炸彈先。Yes， 一個。Oh no！勁啲得唔得啊？後面一隻。哇！你唔幫我搞佢嘅？點搞啊？哎呀！冇血。人哋得返幾多血？我都殺咗好多。即係幾多隻？太廢啦隊友！小心上邊一個。
Yes。嘻嘻，耶！輕鬆贏啊我哋今次試下玩3打3啦。 ！OK。快啲啊！快一點，得啦。哎呀，有排。準備開始㗎啦。係有排啊，有排先開始啊。入嚟。OK。哇！ Go！希望配啲神隊友咯。希望有個幾百呢嘅。 59呢？我最唔中意呢啲圖。你唔係前一個已經話最唔中意嘅咩？樹。人哋有 RPG 啊 ！RPG 好勁啊！ RPG 嘅黑星就係追散彈槍啦。死咗添。Yes， 贏咗。LL。太廢啦對面。如果我哋輸咗，我哋係會送100 Robux 俾一位觀眾嘅。我冇群組嘅喎，應該唔可以送嘅喎，你想？我送 RPG。我頂。喂。你心諗人哋用都同我哋用散彈槍。2v1。Yes。好塞㗎。你家同埋嗰個 banana 隊友。Go！防爆盾牌。唔會跌落海㗎嘛？會㗎。感覺佢個反回切到區唔會上太高喎。你啱啱飛咗去邊啊？我跌落去。陰公。大家其實咧，我想講埋有一個 bug 㗎，你哋可以去橋咧，黑色側邊嗰啲都可以咧上去，不過唔好上到最頂。點樣上去㗎？我嚟教你哋。健康教學，揾咗個敵人先。見到？係。射唔中。吓？唔係嘛？大家如果有玩狙擊槍就可以學我咁樣啦。咁你首先你就要行上嚟啦。咁你行先。首先你要行上嚟啦，即係就行過嚟側邊跳，咁樣就係得㗎。不過會俾人叫佢返回自鬥區嘅。係咪會死㗎？係㗎，如果上到最高。
好惡啊！對面。哇！唔緊要，我哋都有2分嘅而家。我哋去啱啱個位啊！李彤。唔得㗎，嗰度咧一定唔得㗎，佢叫我哋返回自動去嘅。咩啊？你低啲咪冇問題咯。唔得㗎，都唔得㗎。係喎？點解嘅？就是嗌個閃位啊！佢竟然哇！好惡啊！我哋一齊用 RPG 啦咁。個問題，我冇 RPG。你有冇鎖匙啊？我有啊。唔得，我用 RPG。你用嗰個突擊步槍。我用外星槍。小心。Go go！死咗。點解係咁飛嘅？第二個。喂，揾唔到人。哦，見到喺我後邊。耶！我自己飛出街啦，拜拜。你自己都自殺咗喎。我想講咧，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，手槍係最好用嘅。係啊。不過你去到後期就唔得㗎啦。哇！隊友嘅。隊友加油！補一補血先。殺咗個啦我。安全起見，我補返2滴血先。喺我呢邊。簡單。去到已經係賽點啦。OK，最後1分。小心。Oh my god！我哋集埋一齊個傷害真係好大，好鬼高。加油啊！哦！大家都嚟到賽點啦，突然死亡啊！ Oh my god！我都換翻支步槍先。會唔會反敗為勝呢？掉粒 grenade 先，請你食菠蘿。哇！佢請我食菠蘿喎。我請咗自己食菠蘿。哦！差啲 ！Yes！ 隊友加油啊！隊友俾人炸咗出去。冇啊！隊友梗要堅持埋啊！雖然你 no， 隊友太好慘啊！咁我哋依家就玩一煲。我哋今次就試下 one on one， 朋友對朋友。好似冇㗎，我哋要返回中心先啊！哦，好啦，咁我哋就返回中心啦。我哋就試下1打1，究竟邊個？事不宜。但係呢，我就俾咗個規定俾我個朋友，就係唔可以用 RPG， 唔可以用火金槍。睇下嗰啲唔係我火金翻嚟喎。你到未？我到咗啦。呢度。首先我要買一買我嘅槍先。呢度買㗎。你幾多鑽石啊？11個你咩都買唔到啊！最少15個。
哦，咁好啦，咁我就同你 one on one。呢度啊，你問咁如果佢輸咗呢，就要俾大家每一個觀眾10個 Robux，喂，即係佢要俾3200 Robux 俾大家。之前㗎唔要啊！咁我哋就哇！睇下個天就晒你啦！邊個會贏啦。高高高！呢個場地係我最熟嘅一個。呢個好中意玩暗殺呢個場。喂！唔好明殺咩 ？Where are you hiding？見到你啦！開槍！唔得，依個朋友真係睇你啦，所以去一個神秘地方先。我哋就試下可唔可以 hold 到完為止，咁就打喎。打我唔到噶，因為我打咗你一下傷害。Oh shit！有待練習喎，兄弟。哦。我好緊張啊！我今次就玩一個暗殺。哇！及人㗎佢。都話咗唔可以用火金槍，呢個朋友真係。呢個乾咗好耐㗎呢把槍，我個乾裂㗎啦。嗱，佢咧就可以話讓我1分。我邊有講過啊？佢咧已經佢成日都係咁呃我㗎，話讓我1分咧就。我冇講過，有片為證，我啱啱冇講過咯，全程。係咪觀眾可以做證？但係如果觀眾佢5比0贏咗嘅話咧，咁咧佢係會送出大家100 Robux 嘅，即係佢要俾32000 Robux。咁大家睇下佢會5比0㗎。我冇講過㗎嚇。這不是我說的。佢成日都係咁㗎，唔守承諾嘅依個。你啱啱點？你啱啱都冇講，你亂噏啊！見到你啦！我見到你喺個建築緊。呢人呢？哇！OK。全力追趕。追啊！哇！哇，好賤啊！呢個兄弟5比0佢會送出每人100 Robux。我退出啊！我冇講過㗎吓。嗱，佢退出唔退出嘅。我企喺度咯，你一殺我一笨，射我啊！
真係好賤啊！我早就見到你喺度啦。哇！你退出嘅你。好啦，咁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收睇啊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希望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